世界认真组织拆解三大过马路迷思，禁咗行人过路按键，系咪真系会快啲转灯？绿灯斩灯次数等于斑马线数量？最新嘅电能感应装置又系点运作？开始。靓仔，尴尬问你几个问题，好快嘅啫。你平时会唔会揿嗰个黄色合仔灯？唔会啊，唔会。睇干唔干净咯，有时揿，有时唔揿，都有嘅。好少揿噶，佢都心格心问只嘅。咁你唔信佢揿咗会快啲啊？知喎，感觉上可能，我觉得系俾人就应该系咁啦。心理上觉得佢快啲咯，都系揿又会快啲。快咗啊，好似冇快到噶喎。叻心问仔噶，叻心问仔唔肯咪行快啲嘅，琴日个书咁问叻心问仔唔系同。我嚟呃细蚊仔嘅。究竟呢个行人过路安检系呃十蚊仔，定系真系有用？为咗认真对待今次嘅实验，我哋嚟到深水埗实测一下。呢一个咧就系最新嘅新一代电子行人过路发声装置，佢所有功能都有齐，即系譬如你揿一揿，佢有请稍后等啦，跟住有盲人提示啦，然后咧。街北河街，圆珠街北河街。佢系会发声话俾你听，嚟家系咩位置嘅？咁我哋又实测一下，揿咗系咪真系会快啲啊？开始，我哋实测一次，唔揿嘅话，点解有人揿咗嘅？咩啊？边个揿你揿啊？一定系佢嗨到啦！首先實測一下五撳嘅話會幾耐？我而家要守候住呢條柱，唔好俾其他人撳啊！好緊張，再嚟，開始咗，五撳，千祈唔可以唔覺意撳到個掣，如果唔係重新計過。頭先肯定係佢嗨到啦，唔經唔覺過廿秒，五撳眼燈嘅話係一分廿九秒，應該係一分廿九秒。之後試一個撳燈睇會唔會快啲，開始。喂，撳唔到啊，勁難撳。點解會咁嘅？同埋其實好考反應，佢要一轉燈我就要撳，差唔多啦。頭先係一分半，而家唔知，而家紅綠燈過馬路要小心。雖然同頭先爭咗少少，都係一分廿九、一分三十咁上下。撳咗嘅話咧，係一分三十秒七二，冇快到好多。结论：我哋前后测试咗十次，发现揿咗同唔揿等候时间分别不大，只有毫秒之差，属人为误差。觉得快咗嘅，唔通真系心理作用？除咗呢个掣，亦有人话视障人士辅助设施底下面嗰个掣揿咗会快啲转灯，究竟又系咪真嘅呢？即刻试下，开始。佢一转红公仔，我就开始计时啊！开始，我哋就试下唔揿掣，究竟要等几耐呢？喂，准备转灯，准备转灯。唔揿掣咧就系五十五秒嘅，五十五秒一成。咁如果揿咗嘅话，会唔会快啲咧？开始。系咁揿个掣，五十六秒零九。揿掣咧就系五十五秒嘅。结论都系冇明显嘅分别。米思仪，绿灯斩灯次数等于斑马线数量。为了认真对待今次的实验，我们先数斑马线数量，然后过完马路再回头数绿灯斩灯次数，就看看它们是不是一样。开始，十八，看看是不是斩十八下先。十五下，但有十八条线。结论。数咗十条斑马线，只有一条斩灯次数等于斑马线数量，两者根本冇关系。米斯三，最新嘅热能感应装置会因应车流同埋人流决定转灯时间，咁越多人等灯，系咪会转得越快？呢个咧就系最新嘅热能感应装置，只要我哋行入呢个黄色格仔，佢就会咧自己着灯，我哋就可以过马路啦。我哋凌晨两点嚟到域多利道同埋大口环道嘅交界，喺呢个冇车嘅钟数底下，试下系咪越多人等就越快转灯？我哋试下喺冇人等灯位嘅情况下，睇佢几耐先转绿灯咯。开始。开始。如果呢个情况，我就会期待有人会入呢个 area。你觉得呢个钟数有咩人会入呢个 area？ 我就觉得如果一路冇行人嘅话咧，佢就唔会转灯噶，一路都系俾车行。咁我哋要企几耐？可能要企通宵噶，直至到有行人入嚟为止咯。唔好话人啊，车都冇啊，而家。
其實不嬲都係有啲燈口咧，你唔撳嗰個請哨後，佢就一路都唔會轉燈啊。尤其是係夜晚嘅時間，六分鐘啦，佢都係唔會轉燈。所以結論就係咧，冇行人佢就唔會轉燈噶啦。咁我哋試下一個人行入個黃色框框，睇下幾耐會轉燈。開始呢度有個好處咯，就係其實企咗入去嗰邊就自動著燈，即係我唔使掂到嗰個掣。1:04:31就轉燈啦。我哋試下兩個人等，又要幾耐咧？開始。都是1:04，冇理由噶。不如我哋试下三个人咯。诶，开始。1:04，咁啊，冇分别。四个人咁又点咧？开始。转灯都是1:04，唔知五个人嘅话咧，会唔会快啲转灯咧？开始。都是1:04，结论多咗人咧，系唔会转灯转快啲嘅。我哋试下两个人一头一尾企，睇下会唔会快啲。开始。1:04，冇唔同啊，都系1:04啊！企咗一头一尾都一样，点解会咁噶？结论无论系一个人等、两个人等、三个人等、四个人等、五个人等，等候时间都系一样，冇快到。试次实验，我哋破解咗三大过马路迷思，同时我哋亦都去信运输署核实结果。不过喺出片之前，仍然未收到回复。如果大家有咩问题想世界认真组织帮你哋解决，即刻留言话我哋知啦。